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秋天啦，個人覺得好乾燥同埋好猛整啦，係咪呢？呢個時候呢，最啱就係食蓮藕噶啦，因為蓮藕呢，佢天生就有非常之好嘅潤燥功效啦，而且呢，佢仲有清心潤肺同埋安神嘅功效噶。所以呢個秋冬季節，我哋就食多啲蓮藕，保持心情陽光、心情開朗啦。咁而家我就將啲蓮藕切開咗佢啦，咁形狀冇乜所謂嘅，你中意切滾刀塊又得，或者好似我咁切片都得嘅。我呢度呢，準備咗一棵嘅甜梅菜啦，大概200個 gram 左右啦。咁甜梅菜呢啲位呢，就硬嘅，咁我會切走咗佢唔要啦。跟住我會將啲梅菜呢，切成一粒粒嘅粗粒啦。咁我今日啲梅菜呢，就唔係要嚟蒸噶啦，所以我就將佢切大粒啲咯。切好咗啲梅菜之後呢，我會開着咗個細火啦，跟住用個白鑊，唔好落油嚟炒一炒啲梅菜嘅。咁樣炒過嘅梅菜呢，食起上嚟會特別香噶喎。你哋今日好嘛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哋平時梅菜中意煮乜嘢啊？祝你哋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切幾片薑片啦，同埋幾粒蒜頭壓扁咗佢備用先。咦，已經聞到隔籬梅菜好香咯喎！睇下啲梅菜炒到差唔多啦，有少少焦焦地，咁就可以將佢上咗碟先噶啦。將佢擺埋一邊備用先。呢度呢，我仲準備咗大概800個 gram 左右嘅排骨啦，咁我已經將佢洗乾淨咗噶啦。咁我會用張廚房紙將佢啲水索乾佢啦。咁一陣間煮嘅時候呢，啲油就唔會飛到四圍都係啦。而家開着咗個大火啦，燒熱大概2個湯匙左右嘅油啦，跟住呢，就將啲排骨倒落嚟炒一炒佢啦。我要利用鑊嘅高溫嚟將排骨嘅肉質封住佢啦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喺個評論區度啊，我非常之樂意同你哋一齊討論噶。啲排骨已經炒到開始變色啦，呢個時候呢，我會蘸大概20ml嘅紹手落嚟啦，令到啲排骨更加香噶喎。聞到好香啦！呢個時候呢，就可以將之前炒好咗嘅梅菜啦擺埋落嚟啦，將佢哋炒均勻咗之後，就可以將蓮藕倒埋落嚟啦。跟住就將所有嘅食材炒均勻佢啦。炒均勻咗之後，我會落大概1litre左右嘅滾水落嚟啦。記得炆嘢落嘅水一定要係滾水啦。如果你落凍水嘅話，啲肉嘅纖維就會收縮，炆出嚟就會好韌噶啦。跟住我會落啲香葉同埋八角啦。至於調味方面，我會落1個湯羹嘅豉油啦，同埋2個湯羹左右嘅蠔油啦。跟住倒埋薑片同埋蒜頭落嚟啦，keep 住用大火煮佢15分鐘先。15分鐘話咁快就已經過咗去啦。已經聞到好香咯喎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熄翻個細火啦，跟住冚蓋將佢燜40分鐘。睇片呢，40分鐘好快就過咗去噶啦。好香啊！睇下啲汁都已經收到差唔多咯喎。啲蓮藕同埋啲排骨呢，都已經燜到腍晒啦。睇下啲排骨幾腍幾 juicy， 哇！已經好想食啦。啲排骨索晒咗梅菜嘅味道，仲有梅菜獨特嘅香味，哇！真係好香啊！你哋係咪都好想食呢？不如今晚就試下煮呢個餸啦。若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